大家好，咁啊最近咧好多人都問我咧，其實心口嗰一隻係乜鬼嘢嚟嘅？咁其實係一隻咪嚟嘅，咁所以咧今日橫掂有啲時間咧就出嚟啦，不如就同大家講下咧我心口呢隻嘅一個新嘅 Saramonic 嘅收音咪。咁啊呢隻收音咪咧，即係其實就已經我用咗一段時間啦。之前大家睇過有唔同影片啦，例如係 Z8 嘅發佈會啦，跟住又有一個1228嘅影片啦，其實我都用緊呢隻咪，咁其實一路都用緊嘅。因為最緊要嘅就係呢個咪咧，好多即係又唔好話革命性，係咪革命性咧都可以話係革命性嘅，但係有好多新嘅功能咧係好適合咧，即係我哋咧即係去用啦，而且咧其實就係避免咗好多麻煩嘅嘢。咁不如咧就我揾個地方咧就坐低睇下，或者同大家講一講咧心口呢套咪。等我揾個地方先。我哋去嗰度，我哋去嗰度。咁開始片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啊，記得下面留言俾我啦，有咩意見，有咩想我講、想我玩啦。對呢條片有咩意見咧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咁記得 subscribe 啦，因為咧成60%嘅人都冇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。咁齋睇，咁亦都唔係話嬲你哋嘅。不過咧，你有 subscribe 咧，我更加開心解啫。咁我哋就開始講呢支咪先啦。咁因為呢套咪咧，其實已經係即係叫做開咗箱啦，咁就所以就唔再同大家開個箱啦，咁純粹咧攞翻出嚟咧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其實呢個Saramonic嘅咪咧，即係 B0V 咧，咁就其實都用咗一段時間啦，咁都其實幾好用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佢有幾樣嘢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下，例如即係第一樣嘢咧，即係我覺得佢呢個咧包裝唔係包裝盒嘅，因為佢包裝盒拆咗之後就係咁啦。咁成日呢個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成日都之前都話好多咪都係咧，我哋拆咗拎咗出去用咧，其實佢淨係即係插電盒啦，淨可以擺到嗰套咪啲線啊、咪線啊、防風無套啊，完全係擺唔到啊。咁呢個咧係好困擾，即係呢個十分之困擾嘅。但係呢個嘢咧，我唔知係個進步定係還原基本步啊。其實呢個嘢咧，佢冇充電功能，但係咧叫做可以擺翻晒落去咧，好緊要。咁我不如拆出嚟同大家講下呢個入邊有啲咩啦，同埋隻咪咧係有啲咩功能，咁一次過同大家介紹下。咁一打開個盒咧，就會見到啲磁吸啦。咁一陣先講，咁啊攞咗隻機嘅主體出嚟先。咁啊兩隻嘅磁吸咪咧，其實就可以磁吸落去咧，就係個接收嗰度啦。咁就可以充埋電嘅。咁啊攞起咧就會自動着機。咁兩隻咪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啊有個 mon 啦，咁個 mon 咧其實有啲似咧，即係好似手錶嗰啲 OLED mon 咁樣嘅。所以咧其實好多人都會擔心咧要用好多電啦，咁其實都慳電嘅。咁啊另外啦，佢主機都係有個 mon 嘅。咁三隻嘢咧都係有 touch mon， 就可以用 touch 嚟控制晒所有嘢。咁亦都係啦，即係頭先講話磁吸啦，就係譬如你想裝喺啲相機頂 hot shoe 或者係裝喺個架度咧，又可以咧吸一個左上去咧，就可以即刻有一個咧即係嘅支架，咁就可以裝翻落相機啊或者唔同嘅腳架啊嘅其他嘅裝置上面啦。咁另外插口咧，咁佢有一個 output 啦，3.5mm 嘅一個耳筒 output， 咁一個 Type C 嘅 input。output 係啦，咁如果你插電咧就係 input 啦，咁但係如果你插數據線想攞翻啲咪嘅檔案咧，就係可以當 output 啦咁樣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就係咧佢入邊咧所有嘅control 咧，其實都可以喺呢個主機度咧控制晒嘅，即係例如佢嘅聲度啦、接收同埋發射嘅一啲嘅聲量啦、佢個 display 光暗啦，同埋一啲語言啦，其實都可以咧喺晒個 touch mon 度咧做晒所有嘢嘅。咁其實方便在咧，即係譬如隻咪已經上咗喺人哋個身度，咁咁啱咧，你又想較大細聲咧，你都唔使咧幫人哋攞翻隻咪，咁你係緊要嘅。咁啊，當然即係啲開關啊、加大細聲就唔使講啊，基本上一定有啦。咁嗰啲磁吸配件咧，其實就可以吸翻喺咧你個咪上面嘅，即係例如呢一個啦，你想要夾咧，咁就可以吸翻個磁吸夾啦，咁就你可以夾喺嗰啲衫啊唔同嘅地方上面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佢個磁吸咧，你可以直接磁喺啲咧可以黐到嘅金屬上面啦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咧你有時上啲衫咧，即係唔想夾噶嘛，咁啊好似呢個咁咧，即係有翻個磁吸貼咁樣咧，咁就可以咧喺個衫嘅下面咧就直接擺一個磁鐵，咁然後咧就吸上去，咁變咗又唔使夾住件衫啦，咁啊自然啲可以擺上去。咁啊呢個咧，即係一個而家都幾興嘅一個即係叫設計方式啊。咁另外啦，即係頭先講到啦，即係佢個 mon 啦係 OLED mon 啦，咁但所以咧其實最好一樣嘢就係咧，佢係可以轉嗰個 mon 嘅唔同嘅嘢嘅。
咁啊再介紹。咁另外咧入邊即係有介紹翻可以就咁做內錄啦，有嗰個 noise reduction 啦，跟住有個光暗大細啦，咁之後你校個 mon 光暗，咁通常咧我就校到最光嘅，咁因為咧我都係校最光都好啦，佢都係慳電啊，咁都 OK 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大家用嗰啲電子錶咧，其實你都發覺真係好鬼似嘅，即係佢純粹好似咧將個電子錶嗰個設計咧擺咗個咪度。咁其實咧最緊要就係個 mon 咧係頭先提到咧係可以轉 logo 啊。咁呢個 set 咧就我自己轉上去嘅，就唔係佢即係上 mon 嚟擺落去嘅。咁點樣擺咧？咁其實咧開翻個 app 咧，連接翻嗰個嘅上 mon 嚟嘅咪就已經可以。咁而家同大家示範下啦。咁啊，當你 download 翻個上 mon 嚟嘅 app 啦，咁你咧開咗機之後咧，其實如果你連咗一次咧，咁啊好似我咁連咗一次咧，就可以入去同埋睇到個電量啊，即係 set 到唔同嘅嘢啊。咁例如啦，我一撳翻入去咧，就可以咧睇得翻咧我之前咧一啲 set 過 upload 過嘅相片啦。咁你可以喺個相簿度揀嘅。咁你當然啦，即係個傳輸嘅快慢都要睇翻咧你張相本身嗰個嘅大細嘅。咁有陣時咧張相大啲咧，佢就會傳得慢少少啦。咁但係咧其實就我覺得算快嘅。咁因為你唔會成日都轉噶嘛。咁當佢完成咗100%即係落支咪之後咧，咁個咪咧嗰個本身嘅表面咧就會變成咧你想要嗰個相噶啦。咁然後咧你仲可以揀呢一啲唔同嘅顯示喺面頭嘅。咁例如係電量啊、聲量啊、時間啊。咁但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咧，即係一個齋相嘅一個 logo。咁啊比較我覺得比較靚啲。係啊。咁啊另外啦之前都試過啦，即係入其他嘢落去，譬如咧，我覺得擺心口咧，好似擺個 Iron Man 個 logo 又幾得意啊！咁我就上網揾咗個 Iron Man 嗰個反應爐啊，唔係 logo 啊，反應爐嗰個相片咧就擺落去試下嘅，咁都幾得意。即係譬如大家有其他譬如 QR code 啊，或者有其他嘅公司 logo 啊，或者係任何嘅你諗得到嘅嘢咧，其實都可以擺落去。咁大家有咩有趣嘅意見咧，都下面留言俾我，咁睇下咧，我可以咧下次去玩下。咁啊，當佢upload 晒上去咧，係啦，佢會即時咧喺個咪上面咧就會變咗咧嗰樣嘢。咁所以呢樣咧就係一個即係呢個咪咧幾特別嘅地方。咁啊唔使咧好似即係其他廠嘅咪咧，如果你斬成支咪夾出嚟咧，就會覺得好似即係幫人哋賣廣告咁啊。咁當然啦，佢自己預設都有佢自己嗰啲咩 logo，佢公司 logo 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即係大家可以咁玩嘅時候，應該就唔會咁樣用嘅。通常都係轉自己嘢嘅。咁啊睇下啦，大家有咩好嘅意見？咁我下次都可以玩下，睇下 upload 啲咩上去。咁啊，我自己諗到最搞笑咧就係 upload 一個 PayMe 嘅 QR code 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咧即係俾錢，都呢度俾錢支持下我哋課金我哋。但係當然我係冇整嘅，咁啊我講笑嘅啫。咁內錄方面咧，佢每隻咪咧有8個 GB 嘅 memory 啦，咁就可以錄到咧最高係22個鐘頭嘅 48K 16 bit 嘅。咁如果你譯到24 bit 嘅咧，都可以有15個鐘頭。咁呢樣嘢應該一般嚟講就夠用噶啦。咁講一講佢跟嘅配件啦，例如係有個 TRRS 對 TRRS 嘅咪線啦，咁啊一條咁嘅咪線。咁啊如果大家有其他 3.5mm 嘅 TRRS 線咧，都可以用得翻嘅。咁仲有防風咪套啦，即係例如你戶外大風嘅時候咧，就裝翻去咧就冇咗嗰啲風聲啦。咁好似我上次喺個高鐵站出面都有用過。咁另外咧就係 USB-C 嘅對 Type A 嘅線啦，俾你過 data 同充電用嘅，咁佢都跟咗俾你啦。咁另外其實咧佢個咪咧其實本身咧有跟保護貼嘅，咁啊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，即係可以自己貼翻上去啦，咁亦都可以用翻佢嘅保護貼貼落去啦。咁個防風咪套咧其實裝完之後都幾得意幾搞笑嘅，即係好似咧上面多咗執毛毛咁樣。咁啊不如咧同大家而家咧就試下個咪嘅實際聲音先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冇開執耐咗個嘅，咁我哋試一試呢個聲先。咁啊而家咧就係就咁咧就插支咪啦，咁啊個接收器就插咗個塞心筒嗰度啦，3.5mm啦。咁啊呢個咧就個咪就遲咗喺我身度。咁啊側邊就係公園啦，咁啊有水聲啦、車聲啦、人聲啦，咁啊環境聲、脊水聲。咁啊唔知大家覺得點啦？咁我哋試下聲先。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我而家試下開佢個執耐咗，睇大家聽唔聽出個分別啦？好，而家咧就係開咗佢執耐咗個啦。咁啊唔知大家覺得有冇分別啦？咁我一依咧就都係聽下聲先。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而家咧就聽下咧佢內錄嗰個聲音咧係點樣啦？
1234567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。咁好啦，而家試下一個內錄嘅聲音咧有冇唔同啦。咁啊，同頭先咧都可以大家聽下做比較。1234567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。咁跟住咧就試下咧，就咁用 set 30個內置咪咧試下聽下聲啦。而家咧就咁用咧 set 30個機頂咪咧，咁啊收翻同一條聲，咁啊大家可以聽下呢個聲係點啦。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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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。咁綜合嚟講啦，都幾中意隻咪啊！咁因為咧，其實呢個 mon 可以改，即係個 mon 顯示咧，其實好緊要。就係咧，好多時我哋用啲咪咧，都係想即係唔好咁搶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反而調翻轉喎。係啊，我哋可以咧搶風頭啲，即係我哋可以中意擺自己嘅自設嘅相片啦，或者 logo 落去啦。咁呢個咧係反而啊，即係一個完全唔同嘅諗法。咁呢個係幾好，同埋咧佢係終於都有個內錄啦。咁咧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都要提一提嘅。不過咧，即係我覺得呢隻咪咧就唔係完全冇缺點嘅。咁啊有一個缺點啦，叫做咁佢咧就係完全冇 3.5mm 嘅咪 in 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一定要用佢內置咪。咁呢個我相信可能同佢定位有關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可能其實第時咧，即係都會有唔同嘅版本啦。咁但係而家嚟講咧，即係呢隻咧都算係 OK 嘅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即係大家即係睇完即係介紹啊，即係佢有啲乜嘢啦，亦都聽過之前嘅影片，即係嗰啲聲啦。喺個咁嘈雜嘅環境，又或者即係平時我哋一般生活嘅環境入邊咧，其實佢收出嚟嘅聲咧，其實真係我覺得算係 OK 嘅啦。咁喺我自己覺得對比翻咧，喺其他牌子，例如係 Rode 啊，或者係啲 JI 咧，一啲都唔輸蝕，即係唔會話啊邊個牌子特別好啊特別差。又例如即係佢對比翻喺即係而家終於都有內錄啦。咁呢樣嘢咧係好緊要，就係咧好多朋友就係話好想佢啲咪有內錄。咁呢隻咧終於都有內錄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對呢隻咪有興趣咧，可以下面即係留言啦，特別 description 度睇下啦。咁啊睇下條 link 啦，睇呢支咪啦。咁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啦。咁啊大家討論下啲咪應該發展方向有咩新功能你想加，又有啲咩意見咧，其實都可以咧一齊去傾下嘅。咁啊因為呢啲三咪都係噶啦，即係我哋同啲廠講下，或者大家意見同廠講下咧，大家先至會即係會去知道哦，原來你啲消費者咧係咁樣想有啲咁嘅嘢。咁啊希望大家咧可以一齊討論下。咁啊有得支持我啦。